咁我今日嘅題目咧就係、AI 喺藝術健康領域嘅應用啦。咁我自己就係聖方濟各大學嘅任白慈善基金嘅電子計算信息科學院，所以咧好多謝馮博士咧介紹我哋任白，我哋任白嘅背景啊。咁就其實咧，你好似好虛好圓咁啊！我哋人成日我哋講人工智慧究竟係乜嘢咧？個個都講 AI， 因為如果講白咗咧，就其實都幾簡單嘅啫。因為我舊時讀書咧想話考試之前咧，就一定攞晒嗰啲以往嗰啲試卷拎出嚟操練嘅喎咁練一大輪咧，咁考試就會好叻㗎啦。點解咧？就因為我哋出題目咧都係咁上下重複，都係嗰類嘢嚟嘅。咁 AI 就點樣咧？就將我哋以前所有嘅試卷拎晒出嚟咁我哋以前嘅試卷就即係譬如會考咧，都係一年一張嘅啫。咁樣，但係咧人工智能咧，佢就唔係攞幾張，唔係一年一張，佢可以用好多年嘅做晒出嚟，拎晒出嚟。所以嗰啲我哋叫數據啦，就係大數據可以攞晒出嚟咁咧佢又可以揾個規律出嚟你呢個考題，呢個考試，譬如你考歷史科佢會將你以前嘅做咗一個規律第二個先生就跟住嗰年就會出咩題目啦。所以有啲補習社咧，佢估題目估得好叻嘅喎可能佢都係用 AI 所以佢攞咗好多嘢咧，就估題目咧就容易中咗，咁你可以就做呢啲咁嘅嘢咯。所以而家就係咁樣啦。頭先我哋講嘅咩大模型LLM 嗰啲，其實都係咁嘅啫喎。即係你越多咧，佢咪越準咯。嗱，但係仲有一樣嘢，無論你係幾多都好啦，一定唔會100%準嘅。因為 AI 都係講還原率嘅啫，可能嘅啫，可能你會出呢個題目，但係唔係次次都準嘅。所以有陣時咧，我哋用 AI 做粵劇可能嗰個武打咧有3隻手出嚟㗎，好奇怪，所以你都要睇清楚唔係俾你3隻手出嚟做表演咧，就失禮死人啦。咁我哋今日要提嘅2個大健康嘅領域啦。所以咧，我有少少嘢俾大家睇下，就呢個大健康嘅領域，呢個係咪要甩埋佢嘅 ？OK， 嗱，我有啲嘢咧就想俾大家睇下。咁呢個都係我哋嘅，即係我而家做緊嘅研究之一嚟嘅。譬如呢個柯星輝嘅表現，可能係呢個。等，唔係我呢個擺過。你讀嗰啲手，我扣咗落街，跌咗去。呢首歌頭先唱嘅，而家嚟唔使唱。呢一個咧就係話係我哋share 唔到exit 咗。我頭先都諗住。好，呢個再嚟講。OK， 咁咧其實咧呢個咧，我哋有陣時係我哋遙距醫療咁對方嗰個醫生咧，個醫生可能見唔到你總唔知你對住嗰個鏡頭。而家我對住個鏡頭咧，我就撳個掣。咁咧喺10秒之內咧，對方嗰個醫生咧就會睇到你個心跳你嘅上壓血壓你嗰個血氧含量幾多所以咧各位，如果我哋做 Zoom 嘅時候咧，其實
你嘅生命表徵咧俾人 check 晒喎，俾人攞晒喎，都唔定嘅喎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呢個係嗰個健康。我哋睇醫生咧，其實咧，醫生睇住你個鏡頭，你又睇翻醫生個鏡頭咧，你又睇到醫生嘅心跳，醫生又睇你個心跳啦。即係呢個就係互相咩嘅，可以做到嘅。咁啊，另外咧就係藝術方面啦。藝術方面，好似頭先馮博士啊，佢做好多嘢嘅，佢冇教你點做，而家我教你點做。我睇翻OK， 要呢個，係一個兩個啦，嗰個sorry， 我呢個咧就係要用我而家要用咧就係叫做 Gemini 咧，我就要打一個字落去，我想要幅咩畫我要幅咩畫。咁咧，我就講俾佢知畫一幅教授講授藝術與健康課程嘅圖畫。咁我可以選水彩畫油畫乜都得嘅。咁我而家選咗油畫，撳個掣，佢就會諗下啦。咁咧其實咧，你講俾佢知咧，佢就會揾一個啱嘅 app 俾你。而家佢話咁應該係 Nano Banana app 喎咁樣。當然啦，人工智慧都要諗下嘅係咪？佢要交下頭。佢慢慢咧就係整個background 啦，整個背景係點樣樣啦。咁大約30秒就得啦，應該。OK， 因為我冇講俾佢知係男教授，因為女教授，呢個女教授出嚟，嗰個健康。如果你想話要男教授咧，你就寫埋男教授喎。如果你想話要梁以德教授，你寫埋落去嘅喎。咁你俾埋呢幅相落去咧，佢就會做咗出嚟。所以呢啲就係 AI 嘅藝術。其實咧唔係話要你做呢個，你可以有咗呢幅畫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模仿呢幅畫畫出嚟，咁就可以。其實呢個係幫助我哋畫真嘅油畫。呢個佢整咗個假油畫俾你先，你跟住佢模仿佢做，你就做咗個真油畫出嚟啦。好，咁我哋繼續喺個 PPT 嗰度啦。呢個就係健康我頭先講咗啦。我哋而家唔使買血壓計㗎啦，就住佢對住個鏡頭去。不過咧。其實咧，美國 FDA 咧，淨係批准咗一樣嘢，就係心跳嘅啫。心跳咧，你就可以對住個鏡頭攞到好準確嘅心跳。但係其他嘅都未曾到家。我哋而家都係努力邁進咁就繼續落去，即係年紀大咗喎，係嘛？長眼鏡又出埋。咁我哋跟住咧，仲有可以24小時專屬嘅 AI 教練。頭先大醫生都講咗俾我哋知啦。我哋有時我哋嗰個情緒會影響我哋嘅。咁我而家又睇下嗰個情緒嗰個點樣做啦。可能我會試下呢個啊。呢個係我哋啲同事做出嚟嘅。大家睇唔睇到啊？而家佢覺得我咧就係笑哈哈100%喎。但係我話係咪我個情緒會變？佢即刻睇到我情緒。佢就係話驚因為可能係恐懼panic 所以咧你大笑咁又唔同咯。於是我都笑嘅，唔緊要。即係咧，你對住個鏡頭咧，嗰個治療師會睇到你嘅情緒咁呢啲咧，我哋對
學生啊，或者都係有益處嘅。咁跟住咧，其他都仲有啲科技嘅。咁我哋繼續嗱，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叫做而家寫 social science 社會科學咧，都有個治療嘅，我哋可以做啲治療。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嘅以前同學做咗嘅，就話我哋可以老人家點樣做咁咧就你撳落去咧，你就可以同嗰個電腦傾啦。譬如我今日真係好悶啊，點算啊？你一路咁樣講咧，即係以前就係我哋做咗啲咁嘅嘢咯。嗱，呢啲咧就唔係真係正式俾你治療嘅，係俾治療師嘅助理，佢唔知道點樣同對方傾偈嘅時候，呢啲就係嗰啲 tips 咯，佢可以打。而家我哋打啲咩落去好咧？我哋都可以打啲嘢落去嘅，即刻會講翻出嚟。咁而家呢一個言語治療咧，我哋可以做到生命樹出嚟嘅，一個生命樹啊。咁其實咧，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做法嘅，可以 SEN 啦，即係話嗰啲有特殊教育、特殊需要嘅學生點樣同佢傾偈啦。其實呢個係助理嚟嘅啫，唔係叫佢對住。咁你揸住個電話我唔知點同佢傾偈咧，咁你撳下佢俾啲貼士你點樣同佢傾偈啦。嗱，嗰啲尤其是嗰啲gambler 即係話賭博賭博需要治療啊。咁其實呢個係明愛想我幫佢手做嘅，不過做下就冇咗下文。不過我哋可以繼續嘅。仲有個 marriage problem 啦，你有婚外情點算咧？係咪？咁就係如果你同你即係好醜噶嘛，同人哋講係咪啊？所以你自己同個電話我應該有咩解決辦法咧？我同個情形點咧？呢個我哋嘅言語治療咧，都會可以幫你手嘅。咁我哋嗰個治療就去到呢度啦。所以呢度咧已經係有兩個嘅咁 AI 除咗之後咧，我哋仲可以預測未來嘅嘢，可以揾到你個實際嘅嗱。其實如果我哋能夠聯絡到醫健通咧，佢知道你食嘅咩藥你個心跳，即係你嗰個睇醫生嘅時候嗰啲資料同埋你個病歷佢可以講俾你知，佢會預測到你究竟會點樣咁。其實咧，而家都係去到84%嘅準確嘅啫，所以仲唔可以話100%嘅，所以你就唔好依賴晒佢。不過做個參考嘅啫。我諗遲啲梁萬福醫生都仲有得撈嘅，不過即係喺嗰個84%以上嗰啲咯，咁 AI 點樣照顧我哋咧？我哋有3個貼心嘅支柱。第一個守護身體健康啦。第二照顧日常嘅生活，出入平安。第三咧就豐富藝術嘅心靈，因為我哋個科技咧都係以人為本嘅。而家我哋個醫療報告俾咗你之後咧，你根本都唔知佢講乜一大紮。咁有咗 AI 之後咧，佢可以白話解釋可以簡單講翻俾你知。咁有陣時夜晚我哋唔舒服點咧？咁佢可以都係問個 AI 可以做到咁，而且能夠提早發現情緒病大腦衰退所以大醫生咧可能又要少啲生意。不過佢頭先講咗啦，其實咧係有三個層次嘅。第一、2個層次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用 AI 做㗎啦。第3個層次最貴嗰隻咧。大醫生可以繼續照做咁而家仲有，譬如你盲咗眼點算咧？盲咗眼點算咧？而家有啲係智慧眼鏡，大家都知㗎啦。而家係咪？
我哋個 Google Glass 啦，係咪？嗰啲 Google Glass 咧，你可以睇到嘢，但係咧，如果你係盲人嘅點算咧？你睇到嘢咧，佢個耳環嗰度講翻俾你知，喂，前邊有樓梯喎，3級，小心啊咁樣，係咪？咁你咪可以當然啦，你要揸住拐杖啦。不過佢講埋俾你知，前邊有3級樓梯啊，要落樓梯3級，咁你咪跟住落，就冇咁慘咯。至少我哋個大腦可以識別人。而家係人面識別啦，大家知唔知而家我哋個海關咧，佢有特別一個關卡俾你嘅喎，你可以自己註冊，可以用人面識別，咁啊連個手指模乜都唔使㗎，你行佢望下咁就過得㗎啦。而家我哋個通關都係咁嘅，咁其實咧 AI 就唔單止係文字嘅，頭先大家都知道啦，可以用我哋眼耳口鼻未得即係當係我啲眼，本來你盲公睇唔到嘢嘅，佢講翻你知前面點樣樣，係嘛？我到你眼，耳仔我哋 AI 唱歌我哋都頭先聽到啦。咁仲有個口幫你講嘢，或者你講咗嘢，佢變翻做文字檔案。呢啲其實我哋而家係已經係應用喺老人院嗰啲㗎啦，已經係用緊嘅。咁呢個智能眼鏡咧，其實係360美金嘅啫。咁一隻咧，你就可以你眯埋眼，不過好小心，唔好眯眼。如果你眯埋眼，其實都知道前面係有咩事嘅。而家就係如果你有個智能眼鏡，你就可以想睇乜嘢，佢就變乜嘢啦。但係如果你冇智能眼鏡點咧？其實而家用個電話都得㗎喎。因為電話都睇到嘢喎，你唔使用眼鏡睇，你用電話睇下睇一睇。其實我哋去日本咧，佢俾個菜單你照一照佢變晒中文嘅菜單，咁我哋可以叫啦我要第一餐、第二餐咁就搞掂㗎啦。而家就係可以呢啲都係叫做 AI 咯。咁如果你唔識食藥咧，你都係咁照一照，佢就講俾你知要點食咩藥，係要注意咩問題，有咩藥物相沖都講晒俾你知。呢啲其實都係應用喺我哋嗰個程式上面嘅。咁頭先作曲啦，頭先你聽到啦，馮博士所做嘅啦。咁畫畫都係嘅，畫畫可以做畫畫。依頭先我都畫咗俾大家睇即係講一講佢就畫咗個輪廓俾你，繼續照住佢做。咁當然啦，亦都係戴醫生都講過嘅。其實咧，我哋可以用藝術嚟治療健康，可以音樂啦。當你嘅 AI 覺得你係情緒緊張嘅時候，佢會俾啲舒服嘅音樂你聽下，等你嘅情緒係可以放低啲。所以咧，藝術同埋健康兩個可以相交，有個交集。呢個交集係好緊要嘅，因為各位，我哋其實對我哋嚟講係乜嘢最重要啊？錢當然重要啦，係咪？有衣有食係重要啦，但係至少對我嚟講咧，個健康係最重要嘅對我，因為咧我哋香港人嘅壽命好高嘅係全世界第一嘅，但係你知唔知有好多係瞓喺床嗰度90歲、90歲、100歲、110歲都仲係瞓喺床嗰度。咁即係如果當然啦，有好多人想就都係要長命啲，係咪？但係我自己覺得，如果你係冇動力冇心靈健康，係做唔到你需要做嘅嘢，其實都好無謂嘅啫。因為喺英國啦，尤其是佢見到你，即係如果你都係90歲、100歲，有啲病咧，佢根本都唔幫你醫嘅，即係咁即係好殘忍嘅。不過都係我哋應該思考一下咯。咁跨界嘅應用，頭先盧
副校長同我哋講過㗎。我哋聖方濟各大學咧係強調人文關懷嘅體現，係要跨學科嘅，好多學科要做啊。咁個虛擬境界嘅 VR 咧，頭先阿馮博士已經係幫我睇到啦。AI 輔助嘅藝術嘅治療，頭先我哋講咗用言語治療，言語治療係藝術治療嘅一種嚟嘅啊。咁啊，長者嘅社交機械人呢個咧，希望我將來嘅時候啊，再過多幾年我退休咧，就有個機械人服侍我啦。因為琴日咧，我哋都傾過嘅有個有好有錢嘅，佢就話佢而家成日要去按摩院按摩，咁佢覺得好唔方便。嗰個問我做唔做到個機械人，我話得啊，即係你俾個 budget 我啦，我大約200萬搞掂㗎啦。即係咧嗱，而家我哋呢個機械人咧得23個自由度嘅啫，我哋叫做 degree of freedom 佢有頭頸啊手腳但係我哋淨係一隻手咧，都已經唔止23個自由度㗎。你睇下我哋 Johnny 咧原來係冇手嘅，得個拳頭嘅。如果你見到佢其實個手佢自己一隻手已經係超過23個自由度㗎啦。咁你2隻手咧差唔多50個自由度咁你嘅自由度唔單止係要，仲有你有壓力，壓力之後有感應翻上嚟彈性，仲要聽埋你講。左手去左手一啲係咪？大力啲，細力啲，唔好咁大力。即係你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長者嘅社交機械人，服侍我哋嘅機械人啦。已經可以做到。我同佢講咗㗎啦，要200-300萬先得嘅。咁我睇下佢點樣服我。OK。嗱，我都想趁呢個都介紹一下，我哋而家做緊嘅嘢。係啊，都係啊，對某人嚟講，嗱，我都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咁呢一個咧都係聖方濟各大學資助嘅其中一個簡單嘅 project。我哋係全香港第一個機構可以直接駁去醫健通嘅。算啦，我唔記得咗邊個。算啦，是第一個啦。未得啊！我識咗個爸爸先。識咗嘅，我唔係識咗嗰個咩啫，係好啊。咁我哋呢個我哋做咗直駁醫健通，咁我哋係舊年2月14號咧，情人節咧就駁到醫健通㗎啦。因為駁醫健通咧唔係咁簡單㗎，因為好多我哋叫做嗰啲私隱問題啊。因為咧，如果你嗰個病歷俾人哋知道咗咧，就好容易俾人哋勒索你㗎啦咁我哋能夠直接同醫管局聯繫咧，可以下載好多老人家嘅資料去院舍，使到佢哋覆診之後唔使再打返嗰啲藥物上個平台上邊，咁已經幫助佢哋好大㗎啦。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頭先林正財醫生講嘅社區藥房啦。咁佢話將來有幾百個，但係而家政府咧應該一個社區藥房都未有，即係能夠直接喺醫管局下載藥單，而你食咗藥之後上載返俾醫管局，知道你攞咗100隻藥，究竟你食咗幾多隻藥？仲未有嘅咁政府咧就
出咗招標㗎啦，投標㗎啦。咁佢希望喺4-5個地方4個地方，每個地方係做5個藥房，所以5、4中20社區藥房會有喺香港咧，喺今年之內有20個社區藥房可以下載到政府啲藥單醫管局藥單，然後上載到俾個政府知邊啲人食咗啲咩藥咁呢個咧就係今年會做嘅。咁另外，因為有兩個model 一個叫做 co-care， 就係話散裝嘅我哋各位，如果你有興趣，如果我哋中咗，可以去去參加我哋藥房冇問題。咁你同醫管局講我中意呢間藥房咁樣，咁咧呢個係散裝嘅，就係話你以後嘅藥咧你就唔使去醫管局攞㗎啦，喺你附近嘅藥房攞就得㗎啦。咁你呢個攞咗咧，藥房就要上載俾醫管局知，我哋係攞咗幾多藥單，幾多人攞咗藥，呢個就係 co-care 嘅。另外一個咧就 RCH 調轉咗個字就係老人院可以直情攞埋藥俾老人院，係做埋一盒盒，因為咧而家啲老人家咧一大袋藥咧成日食錯嘅，咁我哋咧就會幫佢做好你星期一朝頭早就食呢隻藥所以每一個藥盒裏邊咧就有28個格乜嘢時候食咩藥齊晒㗎啦。呢個叫做月餅盒。另外一個咧就係香腸，就係每日即係每一次咧就一袋擺晒，咁捲埋一齊就好似香腸咁嘅。所以而家要 prepare 咧就有兩種做法。咁呢一個去到 RCH 咧就更加緊要啦，就係話嗰個老人家幾時幾日食咗咩藥食咗啲咩藥，咁我哋其實咧我或者撳咧就知道咧，我哋今日收到幾多方政府嘅方，我哋又派咗幾多出去，幾多個未出咗，全部都要出現晒喺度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哋已經係投咗標嘅，係做緊嘅。呢個軟件已經做咗㗎啦。咁我哋翻去正題，就頭先嗰度係邊個？呢個得一個。OK， 頭先我哋去到差唔多去到尾㗎啦，係啦呢個。好，咁我哋繼續。咁就係其實係最後嘅。我哋成日問 AI， 特別係好多教授都問我：喂，你 AI 你個版權係點樣㗎？係邊個㗎？你抄人啊？其實咧 AI 咧就將好多版權抄埋一碟，所以你拎佢出嚟咧，其實咧個版權都有啲喺裏邊嘅。咁你假如係咪抄襲啊？第二佢會唔會有偏見啊？係咪？你唔同嘅人做嘅嘢咧係有偏見嘅因為咧 AI 有幾百萬樣嘢做出嚟，佢淨係俾幾樣你知嘅啫，所以佢點樣揀法咧？我哋叫偏見。有冇同理心咧？因為 AI 係凍嘅，係咪？係一個好冷淡嘅嘢嚟嘅所以你係咪能夠關心到人咧？但係我哋知道 AI 淨係一個工具嚟嘅啫，所以人類必須提供道德嘅指南針俾 AI 所以咧，我哋聖方濟各大學而家做緊另外一樣嘢，就係想盡量我哋點樣能夠將 AI 做成一個safe 係點樣安全嘅，而且係 secure 嘅，就唔會俾人 hack 到嘅 AI 咁呢個我哋係諗住要做嘅。咁就最後科學嘅終點係帶嚟溫暖與尊嚴。人工智慧唔會拉開我哋嘅距離，因為佢比我哋嘅晚年生活更加獨立、更豐富。
我就係梁以德教授，敬祝你健康喜樂。不過仲有少少嘢，我想同大家講。嗱，好似我嗰個，你見到其實咧，我呢度係假裝嘅。我譬如呢一點咧，我一拎開佢，你就知道佢係 AI 做出嚟嘅。所以咧，我做完出嚟咧，我要冚住佢。嗱，呢度又係聖方濟各大學咧。其實咧，我能夠做到呢個簡報，我用真係好短時間嘅，我10零分鐘就做咗。不過我要 edit 佢所以你又見到嗰啲 style 啊，嗰個風格有啲唔同嘅。你睇到呢個就係咁樣嘅，呢個就咁樣嘅然後呢個就咁樣嘅唔同嘅風格。其實我做咗好多唔同嘅 AI， 將佢夾埋一個，即係我哋抽翻我要嘅嘢俾咁樣。所以各位好清楚 ，AI 係只一個工具，我哋要駕馭呢個工具。因為咧，如果我哋特別我哋教授唔駕馭呢個工具咧，就會落後得好快。因為人哋行得咁快，我都行，不過我就照翻舊時咁行，咁就會好蝕底嘅。咁好，我再同大家講，我係梁以德教授，敬祝大家健康喜樂，多謝。